好，歡迎收睇香港地道日記。今日咧，我哋就會拍探索新地方嘅第3集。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去深水埗地道嘅地方，一齊做緊 CISS 4部曲，唔知去邊啦？我哋建議大家去片。咁我哋咧就會喺石硤尾站出咗站先，我哋會去前深水埗配水庫。咁咧，我哋喺石硤尾港鐵站出咗站之後咧，就可以見到翻新咗嘅石硤尾村啦，同埋前面有唔同嘅居屋啊、政府嘅公共屋邨等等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步行上去主教山。咁咧呢度我哋可以見到新嘅石硤尾村咧，就係呢個美希樓，同埋呢個舊嘅石硤尾村。咁以前舊嘅石硤尾村咧係已經係50、60年代嘅啦。咁咧而家咧就逐步會翻新。咁咧喺舊嘅石硤尾村啦，咁仍係有保持好多唔同嘅舊式店鋪啊，例如係一啲嘅士多啊、一啲藥材鋪等等嘅。咁而喺新呢邊咧，已經係可以開始見到，可能已經有啲超市啊比較現代化嘅店鋪。咁我哋一陣就會沿住呢條斜路，就會去上主教山。咁我哋咧就可以沿住呢條樓梯，就上去深水埗配水庫。咁呢度咧亦都有好多街坊，有啲健身架、乒乓波台俾佢哋去康健嘅。咁呢度可以影翻落去深水埗嘅景色。哇！竟然嚟到半山呢度，都仲有乒乓波台，啲老人家真係勤力。再行呢段泥地落雨路入去，哇！今日落雨真係好辛苦。不過應該就嚟到噶啦。哇！呢度好搞笑，有個人數上限，係咪場內人數？即係佢會統計住幾多個人入咗去。各位，我入到嚟咧，係啊，真係已經濕晒啦，因為咧呢度呢個配水庫佢係好舊噶啦，同埋頭先行上嚟嗰段樓梯係好辛苦啊，但係終於嚟到呢度，可以見到以前好多唔同嘅歷史建築，我可以逐一話俾大家聽，但係真係好熱，我要睇下頭先。係啦，咁咧呢度咧就係以前1951年配水庫嘅呢個地圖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咧，2017年嗰陣時咧，政府就因為起嘢咧，就發掘到係原來以前1904年嗰陣時咧，個配水庫係仲存在，因為仲係未拆過。咁咧呢度咧就可以睇到以前配水庫個結構圖啦。咁有牆身啊、水泥結合資料啊、加固牆身同埋翻缸、石柱等等嘅。咁咧呢度咧喺拆嗰陣時，發現咗原來有好多磚石都跌咗落嚟，所以其實入面係唔會開放嘅。但係其實咧呢啲紅磚咧就係以呢個歐化嘅砌法啦，咁又形成一啲拱形嘅圖狀。咁所以咧其實咧喺香港見到已經就係好獨特噶。所以其實咧政府當年喺揾到咧，亦都係好不可思議嘅。同埋呢個建築係設計得非常之靚噶，係好似以一種以古羅馬式嗰陣時風式嘅建築。咁其實咧呢度喺政府已經發現咗呢個前深水埗配水庫咧，佢已經係即刻列入咗呢個嘅歷史古蹟噶啦。咁咧其實呢個歷史古蹟亦都係非常之偉大啦，大家可以望到。咁其實咧頭先咧喺嗰度即係顯示呢個人數嗰度咧，嗰度都係有個纜車，咁就係揾一啲可能以前係而家要加購嗰啲材料啊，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嚟配水庫嚟睇一睇。咁咧呢度以前咧係會喺下面之前配水庫嗰啲水咧呢度就會做引水嘅。咁水務署咧喺度有寫小心有蛇嘅，亦都可以睇到啲老人家喺度做運動。咁我哋咧而家就行翻落去巴域街嗰度繼續完成行程。終於落翻山啦，真係好濕好熱啊！咁咧呢度咧就係位於大埔道嘅交界啦。咁咧呢度亦都有唔同巴士我哋可以見到咧由沙田開出嚟往高鐵西九龍站嘅81啦。咁其實咧呢度咧亦都係非常之近長沙灣、深水埗，因為其實石硤尾同深水埗就好近，所以其實行幾條街就到噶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去玩具街啦。咁咧玩具街咧有好多唔同嘅玩具啦，即係爆旋陀螺嗰啲都係20蚊嘅啫。哇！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咁多人排隊，睇下佢哋排啲咩先。哇！終於嚟到龍頭啦！哇！佢哋排緊呢個海天堂，唔係喎，唔係排海天堂，係排隔離呢個。哇！嚟到玩具街呢度繼續排，又唔係海天堂，以為嗰個轉角位好多人，唔知係排啲乜嘢咧。哇！龍頭真係去到好遠，真係見唔到啊！所以俾大家估下啦。咁喺玩具街咧，呢度可以望到啲公仔啊、鎖匙扣等等等等。
可以見到呢度有好多模型巴士啦。咁咧，我最後咧就喺玩具街就買咗呢個嘅Tomica嘅模型車仔，係啦。咁其實玩具街咧唔單止淨係有模型，仲有唔同嘅 figure 啦，都有爆旋陀螺，呢度好平，爆旋陀螺淨係賣20蚊嘅啫。咁我哋咧而家就離開玩具街啦，大家估下我哋下一個景點喺邊度咧？咁我哋咧喺福華街嗰邊行咗行人隧道咧，我哋就上呢個嘅電子產品非常好嘅鴨寮街。咁咧喺鴨寮街呢度可以買手機殼啦、買手機啦、買 SIM 卡，乜都有。哇！咁快就嚟到西九龍中心啦。咁其實咧呢度以前咧係有個室內過山車，但係而家就冇嘅。咁我就揀咗呢個海南雞飯就係我嘅午餐。咁呢度咧係比較舊式嘅 food court 啦。咁咧就係喺長沙灣廣場，即係西九龍中心呢度，即係比較舊嘅 food court。咁同而家嗰啲係唔同。其實咧行完全個西九龍中心好多都係夾公仔機。呢度咧以前就係天龍過山車嘅地方，但係而家已經取消咗啦，真係可惜啊！咁咧其實呢度咧亦都係可以溜冰嘅。咁我哋咧而家就要去美荷樓。咁其實西九龍中心咧已經開咗好多年㗎啦。咁咧呢度咧亦都有差唔多10層啦。咁係喺以前係一個好耐嘅商場嚟嘅。咁我哋去美荷樓之前咧，就嚟咗呢個嘉頓公司，喺呢個咖啡啦，見到有好多蛋糕、麵包可以食。跟住咧，呢度可以睇到呢啲嘢食嘅包裝紙。咁我哋咧呢度可以遠觀美荷樓啦。咁我哋一陣都會入去嘅。美荷樓咧喺香港以前係石硤尾村嘅一個公屋啦。咁而家就發生咗一啲比較青年嘅活動。咁我哋而家公眾都係入去嘅。咁呢度咧以前就係公屋啦，咁可能啲小朋友玩嘅地方啦。咁呢度亦都有啲展板啊，講緊石硤尾徙置區嗰陣時嘅嘢嘅。咁呢度咧以前石硤尾村可能係唔同單位啊，例如遊樂場啊、童年遊戲啊、中西字入佢有一個信箱，即係可以回憶翻以前嘅嘢咯。哇！呢度有講大排檔嘅術語。咁呢度咧以前有啲檔口啦，有講係酒啊、醋啊，亦都有講開門7件事。咁呢度亦都有扮以前嘅戲院啦。係啊，呢個鐵金剛大戰金手指，金手指係金手指。咁呢度咧都係以前嘅髮型鋪，係啦。哇！呢度舊式嘅飛行棋竟然係咁玩喎，飛嚟啊玩喎！個人口密度係比而家再誇張。咁咧呢個就係石硤尾以前啦，石硤尾村嘅小學咁樣呢個校服啦，係當時嘅上課環境。咁我哋就離開呢個嘅美荷樓啦。唔好試，上去望下。有啲人佢擺咗1、2個。咁我哋咧而家咧會行上去南山村。咁呢度以前做功課嘅凳就變咗擺盤菜。咁啊，我哋而家就繼續行緊過去啦。大家估下我哋去緊邊度咧？咁呢度都有南山熟食市場，有唔同嘅嘢食賣嘅。咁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體驗咗呢個嘅探索新地方啦。咁我哋就去咗深水埗。深水埗係香港深具地道特色同歷史底蘊嘅舊區，完美交織住傳統基層生活同新興文創活力。作為香港早期嘅發展重鎮，區內保留咗大量唐樓同舊式街鋪，以林立嘅布藝、時裝批發市場，例如鴨寮街、女洲街聞名，享有香港秋葉原同時裝重鎮嘅美譽。近年嚟，隨住好多年輕藝術家、獨立咖啡店同文創小店進駐，傳統同而家喺狹窄嘅街道上碰撞出嚟嘅獨特社區面貌。呢度唔單止係尋找地道港式小食、懷舊玩具同電子零件嘅天堂，更係體驗香港本土人情味同市井文化嘅最佳市場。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都係去到深水埗，例如主教山配水庫啊，例如鴨寮街、玩具街，亦都可以去到大坑啊、美荷樓等等。希望大家可以好好探索香港地道日記，地道嘅香港。大
大家記得要 follow 香港地道日記嘅 YouTube 同埋 follow 香港地道日記嘅 WhatsApp 頻道。